小軒嚟搵我嗰陣，佢成個人攬住個手袋，就好似攬住個救生圈咁。佢縮埋膊頭，耷低個頭，睇落個樣好似懵盛盛咁。原來小軒個奶奶有2個仔女，佢老公個妹今年35歲，離咗婚之後就帶住2個細路同奶奶住埋同一間屋，又唔出去做嘢，日日就攤喺屋企度又食又住。小軒個老公每個月要俾成25000蚊俾奶奶，除咗幫手交水電費、電話費，仲要幫阿妹啲仔女交學費同埋買書錢。有時奶奶心血來潮同阿妹去旅行，都要小軒老公嚟埋單。小軒初初識佢老公嗰陣，覺得佢份人夠老實、認真又顧家，係個可靠嘅男人嚟。不過結咗婚之後，小軒就開始計住條數嚟使，佢要儲退休金、儲教育基金同埋儲首期嚟買樓。本來只係養奶奶佢都算啦，依家就連姑仔同佢啲細路都要養埋，搞到佢真係忍無可忍咯。小軒個老爺好早就過咗身，奶奶就自己湊大2個仔女，辛苦到爆。小軒話佢明白奶奶嘅心情，亦都明大家坐埋同一條船嘅道理，但係點都估唔到有件大鑊嘢會踩中佢條底線咯。就喺上個禮拜，奶奶突然叫大家一齊出嚟食飯，點知食到一半，奶奶就話姑仔為咗搵快錢，佢抽紅單買咗間套房嚟諗住炒樓，點知放極都放唔出。呢家差唔多就到成交期，發展商就要姑仔即刻找清筆首期啦。姑仔根本就冇錢，佢又借唔到貸款，如果撻訂又好似賭錢落海咁，真係會蝕到渣都冇。於是奶奶就要求小軒2公婆孭起呢筆數嚟做按揭。佢話反正啲錢擺喺銀行咪只會越嚟越唔值錢，第日層樓都係你哋㗎啦，咪當係投資咯。阿媽唔會害你哋嘅，都係為你哋好咋。聽到呢度，小軒即刻眼都凸埋。一直以嚟，小軒已經好唔妥佢姑仔，離咗婚之後就住喺屋企，佢唔使憂柴憂米，仲有人幫埋佢湊仔，但係就死都唔肯搵份工嚟自立。依家炒窿樓搞出個大頭佛，就要家人嚟幫佢執手尾，呢啲戲碼難為佢真係做得出。小軒同老公對望咗成分鐘，最後喉嚨頂住，就用蚊子咁細嘅聲咁話：呢件事返屋企先再講啦，我哋都要考慮下先。奶奶突然企咗起身，好大聲咁話：你仲考慮啲乜啊？嗰個係你個妹嚟噶。佢係咁拍台話：你唔幫，唔係要我幫啊嘛？我幾十歲老骨頭噶啦，咁你不如攞埋我條命啦！奶奶嗰把聲真係尖到拆天。小軒知佢個壓力標已經忍唔住即刻要爆，面紅耳赤咁，嘴都扁晒，即刻就起身衝咗出去樓梯嗰度。點知奶奶跟住追埋過嚟，扯住喉嚨咁嗌：你唔幫就冇人幫噶啦！佢講到一半突然就腳軟，撲一聲跪咗喺小軒面前。小軒想伸手扶住佢都嚟唔切，奶奶就咁碌咗落樓梯，咚一聲撞咗落地板度。奶奶喊到豬頭咁話：自己人都唔幫，你仲當唔當我哋係一家人啊？你哋唔幫阿妹，佢呢世就玩完噶啦！佢已經咁慘，做阿哥阿嫂嘅係咪真係咁狠心見死不救啊？奶奶喊到賴喺塊地度，我哋就幾個人一齊拉住佢。喺咁嘅情況，小軒佢唯有黑住塊面，死死地氣咁孭起條數。最初姑仔仲指天發誓話會改過自新，點知唔夠半年，辭咗份兼職之後又唔肯做嘢，個爛攤子又掟返俾阿哥，搞到小軒2公婆又要獨力硬食。講起呢段經歷，小軒個樣硬掘掘咁嚴肅到爆。我哋傾下將來嘅財務計劃，之後成個場就靜晒。